跟住 video 咧就係想講開今日嘅生活。今日咧就買咗呢個 poster， 最新出嘅 poster，focus， 咁就係咁嘅。focus 唔到啦 ，focus， 喂，係啦，咁樣嘅，咁中嘅結果係非常之好嘅，今日人品都唔錯，咁就 fashion。係啊，呢度都寫咗 fashion 9嘅啦。唔好意思，有人 WhatsApp 過嚟，咁咧，咁我已經開咗啦，咁但係我未睇裏邊，係啦咁樣嘅，咁咧中嘅結果咧，咁就係呢個嘅，呢一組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，攞出嚟，嗱，呢就咁嘅。係啦，中咗呢組嘅，大家要嘅話咧就30蚊啊。係啦，如果聽日面交嘅話咧就20蚊嘅，冇錯。咁跟住 sorry，跟住 video 咁多啦，拜拜。